快啲訂閱麥卡 friend 平啲啲，訂閱咗啦，咁就讚好同分享啦。今日我耶律夫人 Mrs Yellow 同夫君耶律公子去飲早茶。哇，8.8折仲免茶添，夫人，我哋入去試下啦。夫君啊，講開飲茶，你有個小故事喎，不如同大家講下。好嘅，夫人。話說咧，好多年前我去飲茶啦，咁隔離台咧就有個外國人喎，佢就同個姐姐講啦，唔該，豉油味啊。個姐姐停一停，諗一諗就話，哦，轉頭攞俾你啦。咁啊，姐姐咧轉頭咧就攞碟嘢過嚟，個外國人咧一見到就話，哦，唔係你哥，我要嘅係豉油味啊。咁究竟呢個外國人其實係要啲咩呢？阿姐姐又攞咗啲咩嚟呢？不如大家一齊估下，一陣開估話俾大家知。呢度嘅點心真係幾抵食喎，未計8.8折，少點都只係18蚊啫。而大多數嘅點心呢，都係20蚊嘅中點。我哋飲啖茶，食個包先。鳳爪都有成1、2、3、4、5隻咁多喎。嗱，有隻鳳爪冇咗一啖，唔關人哋事噶，係阿耶律公子趁我睇唔到偷食噶。想食手工點心呢，叫雞扎呢啲呢就穩陣啦。開箱俾大家睇有啲咩先，有燒肉啦、豬皮啦、芋頭同埋呢雞翼嘅。呢款肯定係手工點心，本來呢就想食香西蒸鯪魚球嘅，跟住呢睇下，咦？多3蚊就有尖椒釀鯪魚肉喎，所以呢就揀咗呢個啦。蒸排骨就20蚊，加多3蚊就有陳村粉。識食嘅梗係揀呢個啦。點解？蒸排骨啲汁呢先至係精華，而下邊啲陳村粉呢就可以索晒啲汁，真係一滴都唔會嘥啊！最後食個馬拉糕做甜品先，都幾大個喎，仲彈下，幾鬆軟添喎。依家係開估時間，耶律公子啊，究竟個外國人想要啲咩呢？個姐姐又攞啲咩嚟呢？咁呢個姐姐聽到豉油味，咁咪攞咗碟豉油過嚟咯。而個外國人呢就不停咁講豉油味，越講就越快，豉油味。個姐姐呢跟住就話菜壽味啊。最後埋單幾多錢呢？我哋食咗6個點心，3得個3，4得個4，一共呢就係124蚊，8.8折之後呢就係109蚊咋。茶市由朝早5點一直去到下晝2點，點心呢全部都係8.8折，依家呢仲要係免茶添，要試呢就趁早啦。記得訂閱麥卡 friend 平啲啲，訂閱咗啦，咁就讚好同埋分享啦。